Hi， 大家好，我係 Melo 啊。咁話說我上一條片咪話咗我會拍一個1至2月嘅 favorite 嘅，雖然呢而家已經係3月中啦，但係我相信呢都會有人睇嘅。好啦，咁我哋開始啦喎。好啦，我哋第一樣講嘅呢就唔講化妝品住啦，我哋第一樣講呢，我哋就講呢一個 turn，係一個 iPhone 嘅叉電器啦。咁咧佢呢就係首先啦，好靚啦。你見到佢呢一個係玫瑰金，佢呢一度呢就係嗰個 iPhone 嘅叉電位啦。其實呢，佢好就好在呢，佢呢一度呢，呢個位呢，你見到呢，佢夠闊呢，佢插落去嘅時候呢，部電話呢，就算你戴咗個套呢，其實佢都會叉到電，唔會話因為你個套太厚呢，而佢叉唔到嘅。平時我瞓覺之前呢，我就咁將佢咁樣懟落去，跟住一插，跟住呢就已經叉到電，係十分方便嘅。咁佢呢一條線呢，就係一個 USB 線嚟嘅，所以其實基本上你任何一個 USB 插頭呢，你插到入去呢，咁佢都用到噶啦已經。佢嘅價錢好似大概係49蚊，唔知而家仲有冇噶？咁我盡量揾下條 link 擺喺下面俾大家啦。之後我哋就講咗護膚品先啦。咁咧今次講嘅護膚品呢，就係呢一支啦。咁佢就叫做 Bio Oil 啦。我大概係喺新年嗰陣時，12月尾嗰陣時買佢開始用嘅。咁呢，佢嘅功效呢，就聲稱係呢一個嘅疤痕啦、妊娠紋啦、不均勻膚色、老化嘅皮膚同埋缺乏水分嘅肌膚啦。咁其實我主要買佢嘅原因就係因為我額頭呢度呢，前排呢就狂爆瘡啦。咁其實我呢個隱約呢，你而家就算我而家遮咗下，你隱約都會見到我有啲暗瘡嘅印喺度嘅。咁其實佢而家呢，生呢就唔係話生得好多啦，比起之前，但係佢而家呢，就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啲暗瘡印嘅問題嘅。咁呢，我就睇到人哋呢有介紹呢一隻嘅 Bio Oil 啦，就話佢呢去疤嘅功效唔錯嘅。我而家大概試咗2-3個月啦，咁佢嘅效果其實 OK 有嘅，係少少，但係又未去到一個完全康復嘅。咁呢，我之後會再出一條關於我呢一度額頭暗瘡點樣護理啊，同埋到我啲印七八好返嘅時候，我再同大家詳細咁分享我喺暗瘡期間用嘅護膚嘅程序咁樣啦。咁我哋首先唔講佢呢一個去疤嘅功效先。冬天呢，你知天氣好乾啦，咁呢一隻油呢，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保濕同滋潤啦。我通常呢，就係夜晚洗完面跟住爽膚水呢，我就會直接搽佢噶啦。咁我就因為呢個生暗瘡唔想搞咁多嘢，盡量簡化我自己嘅護膚程序啦，我就會夜晚用佢啦。但係呢，你第二朝呢，你會起身嗰陣時呢，都會發現塊面呢係會好潤啦，但係亦都唔會話真係好笠嘅。雖然呢，有時候係真係會有少少油，但係呢，我通常過下水跟住印下抹下呢就會冇咗噶啦。佢呢係油，但係唔笠嘅，咁佢係清爽嘅油，覺得呢用落係好舒服嘅。同埋佢嘅保濕真係非常好。咁佢依家個細支呢，大概我記得好似100零蚊啦，好似喺卓越買會仲平啲嘅。如果你係中意一啲簡單嘅程序而又真係保到濕嘅，或者你都係有暗瘡印嘅問題，我覺得可以試下佢。好啦，之後到化妝品嘅部分咯。首先呢，我哋就講咗一個眼先啦。我哋眼部嘅部分呢，我就想講呢一支 Q Brown。咁其實我一直都用開 Q Black 嘅。咁因為我係真係成為咗 Clio 嘅 eyeliner 嘅忠實粉絲啦，佢哋嘅眼線筆係十分之好用嘅，無論係 gel liner 定 liquid 啦，我未用過 pencil 嘅，但係佢哋嗰支 gel auto gel liner 呢，即係有顏色嗰啲呢，我已經有綠色同紅色啦，我覺得都係非常好用啦。佢係冇 smudge 嘅情況，同埋呢，佢 long lasting 之餘呢，仲要係好容易畫啦。其實呢，對於毛筆頭呢，即係 love liner 嗰啲呢，毛筆頭其實我就麻麻地嘅。咁咧你見到啦，佢呢個頭係一個海綿頭嚟嘅。相對於毛筆頭，我覺得海綿頭係比較容易畫，同埋比較容易 handle 啦。咁畫嘅時候就唔會無啦啦畫下嗰度又好似少咗啲墨咁樣咯，佢就好平均嘅出嘅墨水。其實啡色呢，我就會感覺上呢自然啲啦，黑色呢就會好實色嘅。咁你見到佢哋畫一畫呢，
真係好實色嘅佢啲色。嗰個啡色呢，都係我近呢2個月呢，即係我慣咗依排化淡妝嘅時候呢，我多數都係已經用啡色噶啦，同埋可以畫得好幼嘅，佢哋真係唔會甩添嘅。咁如果咧你哋仲係未揾到一支啱心水嘅 liquid liner 嘅話呢，我真係強烈推薦你哋去試下呢一個 Clio 嘅 Q Brown 或者 Q Black， 我諗你哋都會愛上佢噶咯。好啦，下一樣呢，我就會講呢個 Naked Palette 嘅，咁呢，佢呢一個就係 Smoky 啦，咁佢有1、2、3 Smoky， 跟住一個 Basic 啦，我冇記錯嘅話。咁咧，我知道我係真係遲咗啲嘅。其實我之前咧都掙扎過買1、2、3啊定 Smoky 好呢。咁咧我就最尾揀咗 Smoky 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個 packaging實在太靚啦。下面呢一個咁樣嘅 Smoky 真係好似有啲 smoke 喺度咁樣呢，好鬼有型啦。佢入邊啲色呢就係咁嘅，後面呢隻係 matte 㗎啦，前面呢幾隻呢淺色啲嘅呢就係有 shimmer 嘅。咁我多數呢其實都會用呢幾隻主要啦。如果有似 Smoky 嘅話呢，我都會用下後面。如果想 matte tone 嘅話呢，我就會用後面呢幾隻咯。多數呢啲呢幾隻就比較少用嘅，或者我可以 swap 一 swap 俾大家睇下前面呢3隻色。你見到揩咗一下呢，好輕力咁樣呢，佢哋已經係超級之上色啦。佢哋嘅粉質亦都好幼嘅。呢隻就係最淺色嘅 highs 啦，中間啦，古銅金咁樣嘅。如果你問我最中意邊隻色，我會揀呢一隻 highs 啦。佢係一隻香檳金偏少少粉嘅顏色，我覺得係好靚，愛嚟打亮啦。咁其實我今日嘅眼妝嘅 eyeshadow 咧，全部都係用呢個 Naked Palette 化啦，主要係呢3隻色嘅，咁樣可以見到啦。其實我好多時候咧，我都會點都用下佢咯，1、2隻色都好，我點都會用下佢。之後咧，我哋到嘴嘅部分啦喎。咁我對上一條片咧，個嘴就係搽咗呢一隻色，佢有3隻色嘅，有一支最淺嘅粉紅，呢個咧就係一個深少少 rosy 啲嘅粉紅啦。咁咧佢上手係咁嘅，紅色啦，跟住上面係粉紅色，下面就係紅色嘅。我本身咧就已經用咗，你見到我咧已經用到鈍晒啦。紅色呢支係我之後再買嘅，所以佢就會尖啲啦。佢呢一隻粉紅我覺得幾特別，就係佢粉得嚟呢係有少少玫瑰色，而唔係完全粉紅咁樣啦。加上呢，佢個 formula 呢係真係好滋潤嘅，佢唔會因為有色呢而搞到佢唔潤啦，亦都唔會因為佢係一個潤唇膏而啲色唔出嘅。佢做到有色啦，因為佢個色可以慢慢 build up， 同埋呢，佢做到一個滋潤嘅效果，我覺得佢呢2方面都做得不錯嘅。如果大家平時化開淡妝唔中意唇膏嗰種實色感，或者嫌唇膏太乾嘅話呢，我覺得呢一個 Lip Baby Crayon 呢係唔錯嘅選擇嚟嘅喎。雖然佢真係唔 long lasting， 但係我覺得佢做到滋潤同埋出色呢。咁所以我補多次都冇所謂啦，係咪？我上條片呢喺泰國開已經講咗啦，話我今次呢就會喺呢個1至2月最愛入邊呢 swap 個色俾大家睇嘅。Kat Von D 嘅 Lolita 2。你見到呢，佢呢搽一浸呢，佢係有少少瓦面色嘅。咁佢呢一隻色呢係有少少紅磚嘅色咁樣嘅。佢呢一隻色呢係好啱冬天啦，佢個質地呢真係好 creamy 嘅，搽上嘴呢亦都係好絲質咁樣嘅順滑啦。完全係廣告 term 咯，呢個唔知係咪因為佢好 creamy 嘅原因啦。咁我個人認為呢，佢都可以將你嘅唇紋呢可以有少少撫平嘅作用嘅。我用完佢之後呢，我飲水呢係真係好少會甩色，最多都係少少咯，即係唔會話真係有成個唇印咁樣，係冇呢個情況咯。咁我遲啲有機會呢，我都會再買佢其他嘅顏色嘅。下一樣呢，就係呢一個嘅 Becca Highlighter 啦。呢個 Becca 嘅 Highlighter 呢，我都係同 Kat Von D 呢一支唇液一齊買嘅，喺泰國嘅 Sephora 嗰度啦。咁咧，你如果未睇我嘅泰國 haul 片，就可以去睇翻啦，我會擺條 link 喺下面嘅。咁我買呢個 Highlighter 嘅色呢，就係 Opal。咁咧，我可以用手咧揩一揩俾大家睇。咁呢一隻 Opal 嘅色就係香檳淺金色啦。咁 Opal 呢一隻色呢，皮膚偏白嘅女仔呢，可能就會比較啱啦。咁佢有另外一隻呢，再深少少，我諗嗰隻色就會適合一啲塊面嘅色通暖色啲嘅人
用嘅。因為我諗住示範俾大家睇，所以我今日落 highlighter 落重手咗嘅。所以你見到呢，我落 highlighter 嘅位呢，就係呢個 C 字啦，呢個鼻梁嘅位啦，咁呢就會令到成塊面呢個輪廓呢突出啲啦。同埋我好中意呢，佢呢一種 highlighter 呢，會你見唔見到啊？靚嘅，好似個人喺度發光咁，勁正，真係好靚啊！呢個 highlighter 做到嘅效果就係皮膚好好嘅感覺。同埋你覺得佢個包裝好型，好似一個 UFO 咁。化妝品嘅部分呢，我就已經講完㗎啦。下一樣呢，我就想講下香水。我通常中意香水呢，就係一啲好淡啊，可能花香、果香都會嘅，但係重點係真係要淡咯，即係唔可以好俗嗰啲啦。咁呢，我呢就係之前呢喺情人節嘅時候呢買俾自己嘅禮物啦。咁呢，呢一個 Lisa and Sarah 嘅牌子呢，就係一個香港嘅本地牌子嚟嘅。你可以喺邊度揾到佢呢？就可以喺銅鑼灣嘅 LOG-ON我見過啦。我就喺希慎嘅6樓嗰度買嘅。咁係68嗰層啦，咁佢就會有個 counter 仔，你就會見到。其實你呢一上電梯就會聞到佢有部香薰機喺度噴出嚟嗰啲味嘅啦，所以就係嗰一個 counter 啦。咁我呢一支香水嘅味呢，就叫 Peony 啦。咁其實呢，佢下面有一個簡稱或者一個算係解釋啦，就係 Queen of Flower。佢係一個好香好清香嘅花味嚟嘅。咁其實香水一個特別之處就係你噴嘅時候會同你隔咗一陣或者再隔耐啲嘅味呢，佢都會有所變化嘅。咁其實佢個味都幾持久。大家如果去開銅鑼灣經過希慎啊，得閒嘅話呢，都可以上去聞下佢啲香水，佢仲有好多其他味嘅。好啦，到最後一樣呢，就係一樣好興奮嘅嘢啦，俾大家睇下。3、2、1， ta-da！ 係 Tony Moly 出嘅 Pokemon Hand Cream， 一個係比卡超，一個係伊貝。呢個係我嘅親戚喺韓國嗰度帶俾我嘅。歡迎加入我哋嘅 EV Family。斑比已經混入咗喺中間，佢都扮埋伊貝。咁其實佢買完俾我之後呢，我一直都冇開啦，因為我唔捨得開咯。跟住佢好靚咯，所以我冇聞過個味係點咯。我哋唔需要理佢個味香唔香，亦都唔需要理佢滋唔滋潤啦，因為佢個樣真係好靚，贏晒啦。咁我喺香港已經見過其他寵物小精靈啦，但係我都冇乜興趣噶嘛。咁但係居然佢又俾佢喺韓國嗰度揾到一個伊貝咯，真係喊出嚟啊！感動到喊出嚟。好啦，今次1至2月嘅最愛呢，就係咁多先啦，希望大家都會中意。話說多出下先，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呢，仲爭大概700幾人呢，就已經去到1萬啦，我真係好感動啊！雖然1萬人呢係一個好細嘅數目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呢，已經係一個好大嘅突破，所以呢，我真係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希望大家喺嚟緊嘅日子呢，都多多包容同埋多多支持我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冇錯，皮膚好好嘅感覺。咁後面呢啲呢，就係 matte 嘅。